Hello，大家好，咁今日同大家玩下 Roblox，咁今日同大家玩下呢個遊戲啦。咁上集你拍咗逼上水嗰個咩牛腩電影咧襲擊嗰個時候，咁今日同大家玩下諾希溫泉。諾希溫泉同我個名好似差唔多相同噶啦，呢個溫泉，哇好多人喎，哇呢度係韓國嘅一個街嚟嘅，呢度有小食攤檔點餐先。唔該，我要嘅韓式血液同埋呢個魚板湯啊，唔該。중국군친구이고공간차거이워요。好幾好食喎！食完啦，好走啦，唔該，拜拜。睇下手機先。呢度係Assistive Store， 跌到，哇！韓國嘅一間地方，呢度有死腰店喎。嗰度有溫泉啦，呢度而家有溫泉，我哋去泡溫泉啦。全國空氣空堂口嗰樣，全國都會有。哇哦，好靚喎！我呢度係3樓1層。有冇人啊？自助睇下得唔得？嗰度有自助機喎。哦。原來溫泉係免費㗎。2000啊？冇呢句打？男仔嘅。咦？睇下先。可以喺呢度換衫啊？係咪啊？我可以喺呢度換衫幾好咯。毛巾。好啦，我哋浸溫泉啦。哇，好舒服啊！係諾希湯，係諾希湯，41度，41攝氏41度。哇，好舒服啊！係咪好舒服啊？咁種泡上呢啲，呢個叫諾希湯，諾希湯幾乎同個名差唔多，要同聲噶啦。呢度就係玩水嘅地方嚟，係沖涼嘅地方。呢個真係我哋要離開嘅時候就會用嘅。哈利波湯34度，唔計熱。呢個係咩？呢個係游泳池，都有溫度嘅呢個計。冷水池喺14度左右，都好。呢度有個格仔，我可以坐低。呢個幾多度？37度。玫瑰湯，我仲攞啲水嚟飲。39度。牛菜湯，最熱嘅呢，就係呢一個，佢41度，呢個係最熱嘅。
好啦，我哋浸一下先。哇，仲有人喺度洗頭。不如攞個盤咯，好嘛？冇得攞。咁呢個水嘅溫度大概喺攝氏嘅41度左右啦。呢個叫樂希湯，樂希呢個名差唔多同我相同啊，好冇？好，咁我泡一陣先。咁呢個係位於韓國首爾嘅5+24號。呢個有個盤可唔可以拎啊？通常係唔可以拎嘅。呢度有個整嘢嘅地方，話要6萬幾，好貴啊！喺韓國通常都係呢啲價㗎啦。哇！好多人泡呢種池喎，呢種池因為比較高溫啲嘅。係一站九龍塘，乘客可以轉乘觀塘線。好啦，泡完啦，沖涼先。佢有啲位可以坐㗎啦，開水龍頭開唔到，有病。覺得好多座位喎，我通常要座位先可以沖嘅。冇錯啊，係咪真係要個座位啊？使用。OK， 沖完啦。咁出口呢，就係我哋剛才入嚟嘅地方。喺度換個衫，我哋就可以走㗎啦。女仔版嘅。之後呢，我哋可以上其他樓層。呢個係書木江。跟住冇啲嘢㗎。3樓呢，就係一個好似有啲年代歷史嘅地方，係咪啊？好好奇呢啲房間。哇！呢度地方-3度，哇！好凍啊！好凍啊！好凍啊！有啲甚至係-30，我有啲係34度都有。有啲58度，哇！呢個幾乎係一個可以令人係受唔到嘅地方。好，上面仲有一層。有樓梯。3樓係健身嘅。到啦。탄치입니다。呢度樓層冇人，所以我哋落返去地下。出去啦，拜拜，下次再跑啦。呢度有啲咖啡，裏面有一間酒店，有藥房，什麼都有。呢度有一個便利商店可以買嘢嘅。好，我嚟買啲嘢，買一個牛腩。哇，好貴啊呢啲，買個韓國杯麵啦。買咗2包。OK，就開喺呢度食啦。之後係咪要攞筷子去食㗎？我記得要斟水啊。之後冚好就喺呢度。好，可以開食啦。
我完全成日仆街着火。啊！好辣！哇！真係辣到可以完全令我真係受唔到。韓國人真係好識食辣，比中國人厲害真係。我啱到真係咧厲害。好，食完第二杯。好辣！好辣啊！有人放煙花，我真係有人放煙花喎！等我睇下。好啦，我哋今日玩到呢度。如果鍾意嘅片請 subscribe，訂閱我哋嘅頻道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